每一個人離開自己屋企去到外國生活，都應該會有自己嘅故事。但我諗佢哋唔捨得嘅，都可能會係媽媽煮嘅一餐飯，或者係屋企樓下日日幫襯餐廳老闆煮嘅味道。所以我覺得將香港嘅味道帶嚟英國或者歐洲係好重要。我嫲嫲係客家人啦，咁盤菜係客家嘅一個菜式嚟㗎，咁所以對於我有特別嘅意義。可以喺中秋節啊，或者過年啊，可以一家人一齊食盤菜，咁會好開心嘅。咁我都希望其他家庭有咁樣嘅機會。媽咪呢個係6人盤咯，咁都係每件6個係，咁雞俾一半，咁鴨呢度可能俾2/3就 OK 啦。咁啊整咗一個先咯，然後我哋再繼續。我嚟咗英國7年啦，咁我嚟咗咁多年咧，都發覺就唔係咁多地方會做盤菜嘅。咁因為其實喺我離開香港之前咧。咁我諗嗰5、6年，我哋每逢中秋節啊、團年啊、做冬咧都會食盤菜。咁而家其實食盤菜都變成咗其實香港一個可能過節嘅傳統啦。咁所以我就諗到咁不如喺屋企我哋自己整。其實中秋節會比較少嘅，咁我哋今年都唔接太多，咁就淨係接咗10個訂單。啲料咧就師傅準備，咁但係擺盤咧就我媽咪會做咯。係咪6個人啊？呢個係呢個6人盤。個盤菜咧就我哋呢個已經係改良版嚟㗎啦，因為其實就地取材，冇可能好似香港咁咧落咗咁多料。咁就我哋揾到嘅材料咧，底層咧我哋會有黃芽白啦、蘿蔔啦，同埋枝竹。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放魚蛋、墨魚丸同埋豬皮，跟住就會再放燒鴨、白切雞、冬菇。咁個面咧就會而家就豪華啲啦，就會加埋花膠同埋鮑魚，係啊。咁大致上就係咁多料啦。你唔幫手打盤嘅？我係我係出名笨手笨腳喺廚房不受歡迎嘅。通常啲伙計見到我都趕我出去嘅，因為我呢度嘅任務主要都係同啲客傾下偈啊，咁樣啊，搞下笑啊，咁等啲同事開心下咁樣咯。我哋一家人咧之所以想離開香港咧，係因為嗰個政治問題啦。佢亦都同我哋講，可能喺回歸早10年8年，佢可能會粉飾太平，做得好好。但係長遠嚟講，佢一定會將香港大陸化。咁結果證明咗我爸爸講嘅嘢係啱嘅。咁所以喺佔領中環之前，我哋已經有移居英國嘅念頭，因為第一，英國我哋覺得佢個制度啊同埋語言都係我哋熟悉嘅。咁第二就係我本身喺呢度有生意嘅 connection， 咁應該可以比較容易 settle down 咯。咁再加上到我哋真係立定決心要離開計劃嘅時候，就發生咗嗰個國教嗰件事件啦，跟住就有佔領中環啊，即係見到啲小朋友都其實好和平喺度集會，但係都有出晒催淚彈啊，亦都使用過分暴力，咁我哋都好唔開心。咁所以我哋咪決定離開咯。我有心願一路都好希望喺英國可以開一間港式嘅餐廳。我本身係做呢個 printing 生意，咁我喺大約10年前開始咧，就已經經常喺香港啊、歐洲啊、英國兩邊走嘅。咁嚟到嘅時候做得好辛苦，咁啊，梗係好希望可以食翻即係自己屋企嘅口味啦。咁
咁去過好多堂餐館，但係都係食唔到香港嘅味道。佢哋好多為咗生存，佢會將佢哋嘅 recipe 改咗，佢嘅味道會偏向令到啲白人或者呢度其他種族嘅人接受咯，一定會有改變。喺英國嚟講啊，所謂嘅粵菜咧，其實而家好多都已經係唔係香港師傅煮嚟嘅，好多係馬來西亞嘅師傅啦，或者係嚟自廣東嘅師傅啦。咁我哋始終用嘅烹調方法同埋調味方法，同我哋香港嘅師傅係真係唔同嘅。我舉一個例子啦，好似淨係做咕嚕肉一個咁簡單嘅餸啦。以我所知咧，呢度好多堂餐館只係會用醋啊、糖啊、茄汁啊去打個汁咯。但係真正香港酒樓嘅師傅咧，係要用7、8種唔同嘅 ingredients 打製嗰個汁醬，所以係唔同嘅。咁嗰陣時我就同我屋企人講，如果有機會嚟到英國或者歐洲定居嘅話，我好希望可以開餐廳。因為我好希望可以令到外國嘅人或者旅居咗外國嘅香港人可以食翻香港嘅味道。初計劃嚟英國嘅時候咧，都係會做翻我本行嘅，即係會做翻印刷。咁亦都係做咗一段時間。咁但係之後可能係因為嗰個匯價嘅問題啊，咁令到經營有困難，咁我就轉諗做其他生意咯。嗰陣時我都有諗過做飲食嘅，但係嗰陣時因為你講我講過啦，一定要堅持香港嘅味道。咁如果喺呢度本地揾師傅咧，係唔會煮得出我嘅要求。咁所以就嗰陣時一路淨係得個諗字，就冇付諸實行。咁就係直至到有 BNO Visa 推出咗之後咧，咁我就嘗試喺嗰啲移民嗰啲討論區咧，就睇下會唔會有啲師傅想過嚟工作。咁就真係有機會遇到2、3個有興趣嘅，咁就同佢哋傾咯。咁然後就都有幫佢哋手填表啊，幫佢哋申請過嚟。之後我哋就揾鋪，然後就終於揾到呢間鋪，就開咗呢間茶餐廳。好多人問我點解會喺倫敦開餐廳。咁第一，其實倫敦咧真係比較多元㗎，你咩人都有。咁同埋佢哋普遍接受程度咧，可能會比其他城市嘅人高。咁所以如果我要帶一啲新口味啊，或者新嘅元素咧嚟英國咧，我諗倫敦係一個最好嘅開始嘅地方。小心熱啦嚇！未嚟之前咧，喺香港嗰時，即係我哋嗰陣時都成日有嚟呢邊嘅。咁佢都話啊，如果喺呢度開間餐館都幾好啊，幾好。咁即係我以為佢哋成日講下咯，但係而家佢哋都實現咗啦，都幾好啊！我支持，好支持添。因為咧，以前我爸爸在世之前咧，就成日就想喺香港開一間酒樓嘅。佢就曾經叫過我去我啲細叔伯嗰度去幫手嘅，但係嗰陣時我後生，因為淨係識得玩，就冇去學咯。我哋都話晒喺第二度嚟人哋個地方啊嘛，咁我哋出嚟就又冇朋友又冇親戚咁樣，咁喺度有陣時見翻啲香港人咧，咁啊講下傾下偈，咁就有時變咗好似朋友咁，都幾好啊！唔夠菜，等下 Alex 得閒幫你切。有燒味飯、牛腩麵、雞翼同埋煎釀三寶。佢係我阿哥嚟嘅，係啦，咁我哋就一齊住啦 ，couple 就係啦，咁就嚟探佢同埋探佢朋友。因為平時唔會成日落嚟噶嘛，佢哋，咁所以中秋節咪揾翻，即係咁啱有 weekend，咁咪揾翻啲香港嘅嘢食下咯，即係平時未必會成日有機會食。我覺得喺呢度即係英國呢個地方咧，去揾翻香港嘅味道好困難，尤其是係一啲即係你好熟悉嘅味道，譬如話好似燒味啊。或者係一啲好簡單嘅碟頭飯，其實呢啲係即係我哋會覺得好似理所當然喺香港嘅時候，但係喺呢度唔係，所以會有一種好似家鄉嘅溫暖喺度。好啊 Thanks。So far 都生意唔錯嘅，咁如果係平日嚟講咧，就大約係90%嘅生意咧，都係啲local 嘅鄰居啦，係啊，咁如果禮拜6、禮拜日咧，就會多啲住喺其他地方嘅香港嘅朋友過嚟幫襯咯。
香港人咧就好中意食乾炒牛河、星洲炒米同埋燒味飯，同埋好中意食海鮮，避風塘炒蝦、避風塘炒蟹同埋炒蜆就最多香港人食嘅，仲有焗豬扒飯。咁外國人咧都係中意食燒味喎，同埋中意食炸嘢，椒鹽豬扒、椒鹽雞翼，同埋好 impress 就係佢哋都竟然會食口水雞咯，係，同埋佢哋都會食海南雞。曾經有一個法國人同我講過，佢食嘅咕嚕肉從來未食過呢個味道。佢喺出邊食到嘅咕嚕肉只有甜味同埋酸味，但係佢覺得喺我哋呢度食到嘅咕嚕肉個味道好複雜，佢都唔識得點樣形容。食完之後好似 flying to the moon 咁樣，係啊，咁所以都好有滿足感，都好開心。啲外國人亦都食得出啊！你哋係真係同而家現有其他嘅中餐館個味道係唔同。佢哋都有問我。究竟有咩分別啦？即係港式嘅意義係乜嘢啊？究竟點解你會叫做Hong Kong cuisine唔係叫做廣東菜啊？香港飲食文化，我會覺得有保持咗廣東菜嘅神髓，亦都加入咗一啲西方或者其他亞洲國家嘅 input 落去咯。唔係一個好傳統嘅中國菜，有我哋自己嘅特色。好似呢式焗豬扒飯咁，其他中餐廳係唔會有嘅。只有香港餐廳先有嘅啫。We are very busy during weekends, so I will recommend to book a table if you want to come in weekends. But for the weekdays, not necessarily. Yes. 喺我構思間餐廳嘅初期咧，都有啲朋友會同我講，你咁樣構思嘅餐單，你要用翻香港嘅烹調方法係唔 work 嘅，因為呢度嘅本地人已經食慣咗呢度唐餐館嘅味道，所以佢一定唔中意食你嘅嘢。咁我話冇問題啊！我話我有我嘅堅持，佢哋唔識食，我教佢食咯。佢嚟到，我介紹俾佢聽，解釋俾佢聽咯。我相信就係當日英國人喺香港嘅時間，佢哋都咁中意食我哋嘅香港餐廳嘅味道。咁點解呢度嘅英國人會唔食呢？只不過佢哋冇得食啫嘛。只要我煮咗出嚟，我教佢食，佢食過一次覺得好食，佢就會繼續嚟，佢亦都會介紹朋友嚟。係呢張相，因為其實我一路都好希望可以將呢啲畫面放喺餐廳嗰度。咁因為呢個係最好俾到呢度英國人見到究竟當日發生緊咩事。咁所以我一路都希望可以揾到即係有關嘅相或者畫嘅，多啲客人見到，會多啲客人問，咁就可以將香港嘅情況講俾多啲人聽。係，因為其實講冇用嘅。真係要睇到佢先至會明白究竟發生咩事，係咯。佢哋嚟食嘢，佢哋見到我哋鋪頭嘅陳設裝飾，我希望佢哋會問我究竟背後嘅意義係乜嘢，或者你點解要放呢啲裝飾品喺度？咁跟住我就可以話俾佢聽，究竟而家我哋香港經歷緊嘅係乜嘢，我哋遇到嘅係乜嘢困難。我希望佢哋可以講俾佢朋友知。同埋希望佢哋可以接受 BNO Visa 嚟到嘅香港人，可以幫佢哋融入社會。祝你哋中秋節快樂！多謝大家咁話。我幫你包埋佢先。咁呢個6樣嘅。其實我嚟英國就喺4月尾左右啦。諗翻起就話，其實我要決定嚟英國，好倉促嘅，因為我本身係養貓，咁啊，同埋我開間餐廳，佢又有貓喺度。咁如果啲客佢有中咗 COVID，咁如果佢話俾我聽，我要隔離喎，咁點咧？因為倉鼠事件就令到我哋覺得政府係唔理啲動物嘅，咁我睇下應該要走。
由我決定去到飛，即係只係用咗差唔多1個月時間。所以嗰陣時好多客埋怨我啦，就話點解我哋唔同你早啲講啊？等佢哋可以多啲嚟探下啲貓仔啊！咁我哋都解釋翻，其實我屋企人同你哋所知嘅時間，屋企人仲遲啲，因為我唔知點樣同屋企人講，因為成間屋企人都喺香港，佢哋又冇乜意願去離開。但係我就覺得，因為啲動物，我就唔好諗咁多啦。咁我問我太太，佢話靠你，咁我都話我靠你，咁互相依靠，咁就去啦咁。有時間傾下偈係嘛？哦，聽日阿菲力過去探阿媽咪係咪？咩時間啊？希望可以快啲接我媽出院就好啲啦。我媽咪啦，佢就早2個禮拜就中風入咗醫院。咁其實我媽都90幾歲。有少少係好似阿英女王咁樣，你會有希望同啲屋企人喺埋一齊，但冇辦法，始終將來係我哋要自己決定。我同我太太都講啦，人大係有機會係死亡，所以有心理準備先。聽日再打俾你，我做嘢，我要開工啦，好啦，拜拜。拜拜。擔心，我兩邊擔心啊，呢邊擔心我啲貓仔，嗰邊擔心我媽咪。但係人生係咁嘅。有黃立秋，有大，有年，道歉。阿倫，停咗西多士，唔好接西多士啊！咩嚟㗎？麻婆豆腐。其實之前我哋試過端午節咧係冇好靜下嘅嗰日，咁我估可能啲節日可能啲香港人唔中意去茶樓食啊嘛，所以我今日都係冇預算會咁忙嘅。咁可能同屋企人都要聽日啦。原本諗住今晚嘅，但係可能今晚都會夜。小心小心小心。嚇？個餐單嚟喎係咪啊？唔係嗱，嗰度有寫我哋有海鮮噶嘛，可以。我特登喺倫敦另外一邊過嚟呢度，中秋節都有少少思鄉嘅，你話係因為第一年嗰陣時我哋啱啱落地啦，咁冇時間諗呢啲嘢啊，咁而家叫做過多咗1年，咁咪開始有啲掛住香港嘅嘢食咯。喺度見翻啲香港人個感覺有，即係好似雖然嚟到呢度好似有好多唔適應，但係見翻啲香港人又有啲開心咯。好食係嘛？好食，好食。嘅。開心啊而家。好開心啊！開心咪好啦，好冇啲嘢飲 OK。 OK 啊，好香港味添。開心就好啦，最緊要開心。中秋節快樂。多謝。 OK 啊！咦 ，BB 快高長大咯。好攰咯，今日係啊，因為真係冇諗過今日會咁忙嘅。因為根據以往嘅經驗，應該啲大節日咧我哋都冇乜做節客嘅，但係今日又有喎，即係有啲都有幾個家庭過嚟做節。咁同埋今日都有啲意外，就係因為通常我哋 weekend 比較會少啲 local 客，但係今日都有好多 local 嘅人嚟食飯，所以就真係攰啦今日。要可樂㗎？食幾多啊2啖。冇翻做節目食咁少。攰咯。
果好攰啊，尤其是尋日真係好攰。舊年咧，我哋係同啲同事一齊燒嘢食嘅，因為舊年未開到鋪，咁就淨係喺個喺個花園度燒嘢食嘅，係舊年同啲同事一齊燒嘢食嘅。咁今年就開到鋪啦，終於。咁啲同事就好辛苦咯，琴日係啊。咁我哋今日就晏晝先自己做節咯。最緊要自己一家人一齊咯，即係冇乜特別嘅。香港對於我嚟講係好重要，永遠都係我嘅屋企。雖然我可能都冇機會再翻去，我本身家庭觀念好重，所以我當然希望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喺同一個地方。咁但係有時見到啲客人一個後生仔自己嚟啊，因為佢爸爸媽媽都唔可能健康問題啊，或者佢哋覺得語言會有障礙，所以唔敢嚟都會有。咁有時見到佢一個咁好似好孤單咁，我都會坐低同佢傾偈啊，陪佢食飯啊，即係希望佢都覺得真係都會有人 care 佢咯。